到啦，我又翻到嚟呢間奇師手抓，佢呢間嘅手抓羊係超好食，所以必須要翻嚟食。啊，最好食嘅手抓嚟啦！你看，哇，爽！有呢個，呢個又係好飲嘅。呢個咩奶啊？我唔記得咗啦。瀘州燉奶係啊。哇 ，OK 喎，有酒釀味啊！呢個真係太好食啦！呢個入口即溶。老闆，呢個餸叫咩名啊？油香。油香。就是油炸餅子。哦，油炸餅。清蒸的。試試看。突然間有一個蘆筍炒百合，又係呢度嘅名菜，好食。你睇下老闆，老闆買呢個向日葵瓜子，向日葵呢個中間呢啲原來係瓜子嚟嘅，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係瓜子啦。我攞翻去先。5蚊雞，食乜呢？野人先生9點以後買1送1，我哋食呢個抹茶加朱古力 dark chocolate， 又食凍嘢。出嚟跟住拍。